DeepSeek 嘅冒起、特朗普嘅關稅、中美科技戰，係引爆科技股泡沫，定係投資未來 AI 嘅機會呢？ AI BB 班節錄超過2小時嘅節目內容，博通、Marvell、AMD、Palantir、Intel、ASML 6隻晶片半導體科技股嘅分析研究。想知道我哋點樣拆解呢幾間公司嘅發展同埋走向 ？AI BB 班喺財富 BB 班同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同步上架，馬上訂購，多謝支持。今日開始理財投資。大家好，我係 Kelvin。想收看最新關於理財投資嘅資訊，記得訂閱財富 BB 班 YouTube Channel。走出去，放眼世界，增長見聞，唔好做井底之蛙。你想原地踏步，定係屢創新高？逢星期二兩台聯播，笑談中國經濟，有我 Kelvin 同埋堅尼地正經馮智政。呢個係大家屋企你擋晒，我咪要避啊！你勁喎，好反應喎。OK， 有咁活潑嘅你，唔係呢個係好，呢個係大家期待咧。特朗普見到普京嘅畫面，你有冇睇佢哋 AI 嗰條片啊？真係係啊！我咩有一個畫面係真嘅，就係佢一落機接佢拍膊頭，然後即刻向上望，跟住有個 B 而飛過啊嘛，係咪？冇錯冇錯冇錯。你想有啲咩期待畫面啊？你唔通嚟到嘅時候一普京就落跪，哎呀我錯啦，咁樣唔通講呢啲咩？其實個市場都冇乜期待嘅，即係大家都冇乜期待嘅，係嘛？咁啊出到嚟就即係市你嗰邊點樣分析咧？市場普遍就覺得普京係贏小勝一仗嘅，係咪先？咁話晒即係喺好多人角度咁嘅戰爭，話大佬挑動戰爭。係咪罪魁禍首、殺人狂魔、血債血償？你而家得到一個上賓嘅招待，雖然有個 B 二下客啫，不過呢啲行唔到普京啦，係咪先？你夠得咪炸落嚟咯，係咪先？我有咩輸啊？咁樣係嘛？普京啊！你後邊嗰架咁樣嘅美軍1號啊、空軍1號搭爆咗，佢都係咁樣行嘅啫嘛，睇啲相啊！冇錯冇錯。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哋嗰日咧，應該係阿沈旭輝教授要求我哋話，不如做直播做突發咯咁樣啦。跟住然後我就 send 翻成段 Financial Times 嘅新聞最尾一段俾佢，就話市場預期應該冇乜嘢。係。所以其實大家 expect 佢，你點啫？你唔通真係傾完之後就炸咗莫斯科咩？咁你莫斯科真係冇人想打佢啊嘛！而家個 fundamental 嘅問題就係，這個是殺人狂魔，但係冇人想炸莫斯科。咁所以結論咪就 keep 住就係咁樣咯。啱啦，冇嘢傾到㗎。係啦，即係我諗大部分都唔會覺得有啲咩會傾到嘅，即係同埋而家 Donald Trump 嘅角色好得意喎，即係佢由一個咧大家想佢啦，或者認為佢應該做到一個算唔算係揸 fit 咧？即係或者係叫做主導成件事啦，或者解決個問題啦。咁佢自己吹到好勁啊嘛，又話一日會落去解決啊嘛。其實佢而家變咗個 messenger 嘅啫，佢傳話啫嘛，係嘛？佢傳話啫嘛，不過係串啲嘅傳話咯。咁其實你咪將普京嘅 message 就講翻俾澤連斯基知咁解啫嘛。嗱，你有冇入北約？克里米亞就諗都唔使諗噶啦。其他再傾啦，即係咁樣咯，係嘛？互動都應該冇噶啦。咁所以咧出到嚟咧，就英國而家好似又話陪同澤連斯基好多人美國啊嘛，好大棚人啊！其實咧，阿沈老闆，你普會咧，其實就冇乜直播嘅價值嘅。今晚澤連斯基去白宮咧，其實就應該飛去啦。即係咁多人，係咪先？咁多人咁樣，咁你扮識啊嘛？你突然間嗰個而家德國總理嗰個叫咩茲話？梅茲係嘛？梅茲啊，係啦，梅茲就突然間見到阿沈旭輝就，咦你邊個嚟㗎？佢話冇啊，阿 Meloni 叫我嚟嘅咁樣。今日 Meloni 就話，咦你邊個嚟㗎？冇啊，阿 Alexander Stubb 阿芬蘭總理，我同佢打 golf 㗎咁樣，咁混咗入去係嘛？咁啊，跟住然後阿芬蘭我問你邊個嚟㗎？Starmer 叫我嚟嘅，我幫 Starmer 翻譯嘅。係咁啊型啊嘛！咁多人你匿下可能入到嚟㗎嘛？OK 係咪？佢 G20多咗個咩？但係個問題都冇用啊。其實你諗下個情況點樣睇
睇呢？就係、你覺得澤連斯基有咁多群星喺後邊呢？嗱，後邊嗰度呢，嗰啲立場呢，表面上講得好清楚嘅。譬如英國嘅講法係咩呢？就係、一定要尊重烏克蘭嘅主權完整下邊呢，我哋去簽呢份和約。而呢一個希拉里啊或者其他人呢，都係話㗎，你咁叻嘅，你咪簽到係冇損失以領土之下簽個和約咯。其實你有咁多呢啲咁嘅歐洲國家過到去呢，其實我諗緊澤連斯基係咪真係預咗傾唔到㗎啦？即係嚟到就坐低，然後成班歐洲都同佢講嗱，即係唔得㗎，唔可以冇領土下邊簽㗎。不過如果你冇你話咩㗎，你肯損失領土嘅，咁我哋都叫盡咗責啊，係咪先？定係其實佢係想夾佢唔簽呢？我覺得其實幫佢頂住 Donald Trump 啫，即係驚佢入去又瀨嘢啊嘛，同埋 Say thank you 一嚟，唔係啊，即係三馬行過嚟就一手拍落佢後尾枕度，啪一聲講多謝先。呢班友咧食花生，我覺得就係嗰次咧，即係突然間鬧完交之後咧，啲人問翻佢就話：喂，嗰次鬧，喂，究竟其實澤連斯基同埋 Donald Trump 點啊？喂，唔知喎，我唔喺度喎。嗱，今次醒目啦。跟晒佢，係咪先？一有嘈交鬧交，即刻第一手資訊啊嘛！喂，就真係鬧交嘅，唔係假嘅，大佬，即係可能咁樣啊嘛。OK，嗱，即係嗰啲條件咧，我哋唔需要太多長談啦，都全世界都知道長談係咩啦，就係其實而家個問題就係基本上好有機會攞唔到烏東翻嚟。你根本上其實講真，烏東係佔領咗噶嘛。現時烏克蘭嘅軍力係打唔落烏東，或者打唔翻個烏東三州。你要問翻歐洲去俾軍備嘅時候咧，歐洲已經俾足軍備噶啦。但係個問題就係有啲嘢唔俾得，跟住軍隊唔俾得。咁所以簡單嚟講就係你問佢後邊，喂，幫拖打埋個烏東翻嚟得唔得？歐洲同你講嗱，我仁至義盡去到呢個位嘅啫。但係咧，即係盡量傾和談。但係其實講真，我係歐洲，我而家都諗緊㗎。究竟我哋食唔食呢個雕好咧？嗱，佢有呢個和平雕。嗱，佢有兩個我哋覺得比較 make sense 啲嘅條款啦。一個就係話烏東嗰兩個地方，即係主要講緊咩頓涅茨克啊、魯咩斯克話魯金斯克係嘛？就扮自治係啦，即係你要俾個位人嚟落台嘅。OK， 咁話就話自治，其實真係暗馬底就俄羅斯啦，但係唔緊獨聯體俄羅斯啦，係啦。咁但係起碼自治都好聽過割讓啊嘛。OK， 咁另一方面咧就係唔准入北約，但係咧就同北約就簽個類似簽個 agreement， 就話如果你俾人揼嘅話咧，北約國家就會幫拖啦咁樣。咁係咪堅係幫拖咧？唔知咁樣。咁呢兩個睇下澤連斯基接唔接受啦。我諗喺呢個階段，澤連斯基最重要就係話嗰邊落咗台，而最重要就係點樣確保你唔會無厘頭又揼過嚟咧咁樣。咁你北約話會幫拖，口講口賠嘅啫喎，咁樣。咁所以馬英國講到明話 weeks 就會擺英軍過去啊嘛。嗱，即係你簽得到和約嘅話，大概一個禮拜到啫，英軍就到步噶啦，可以冇問題。擺幾個？擺為英國大兵。個頭都大嗰啲係嘛？英國咧，聽聞好似係陸軍隊咧，如果你翻晒英國本土啦，係坐唔滿一個溫布萊球台嘅球場。James Bond 擺 James Bond 過去咯，咁樣樣。唔係咁，所以點解咧？其實即係我哋錄音時間星期一咧，就係個成個外圍市場咧，就香港時間2點後咧，就即刻碌晒落去嘅，包括就港股啊。包括就係呢個歐洲股啊，或者外圍啊，就係因為咧其實就歐洲瀨嘢嘅，因為而家就要歐洲落搭啊嘛，係嘛？你因為如果因為能夠 ensure 到呢個所謂嘅澤連斯基或者烏克蘭安全嘅，咁其實我當美國有份啊，咁你歐洲都要孭一半啊。喂，咁都好重擔㗎，大佬咁樣係嘛？即係軍費方面咁樣。咁我終於明白點解歐洲要過去咯喎。係啊，原來就係過到去同我講話嗱，你兩個唔好傾完之後射落我度啊條數。係啊，突然間 Donald Trump 就話 fantastic， 歐洲會確保澤連烏克蘭安全。哇，咁突然間賴咗嘢咁樣嚇，就成班歐洲係啦。嗱，係咪係啊，所以呢度我哋講住咁多先啦，因為呢個我哋即係。重點可能喺呢個就係笑談中國經濟嗰度啦，咁但係呢，就即係雖然我哋嬉笑怒罵，但係當然好希望快啲能夠和平啦，係咪？即係呢個大島想快啲暫停，即係結束呢個戰爭啦，咁樣。咁呢個我哋可以之後就再分析嘅。但係有一樣嘢呢，即係我自己啦，就我唔知 Jackie 點睇啦。我由頭到腳我都冇改變過。你要暫停，你要令到俄烏停戰呢，其實個關鍵呢，就唔喺烏克蘭嗰度，亦都唔喺俄羅斯嗰度。因為烏克蘭咧就被揼嘅，俄羅斯咧就繼續想揼嘅，亦都唔喺美國嗰度，
因為美國亦都唔會揼俄羅斯。老老實實係咪先？除非你真係出個轟炸機一嘢炸落去嗰度啫，咁樣咁唔係啊。即係個 B2嗰下，然後就嗰下炸落嚟啫。高位一個邊度？可能我都諗緊啦。喂，炸唔炸咧？炸唔炸？我真係好想炸喎，總統，我好想炸落去喎，hold 住。個總統話：其實我唔使炸落去啊，我唔覺意開咗槍就得㗎啦，我撳個掣就得。冇錯。咁你又唔係啊嘛？咁其實關鍵就係中國嗰度咯，係咪？我一直都講個關鍵就係中國嗰度。咁嗱，我唔係意思話，我係咪真係要即刻制裁中國啊？咁樣亦都唔似會啊，係嘛？亦都未似會啊咁樣。所以嗱，中國其實係有啲主動權，即係佢可以令嗱，如果佢想攞分嘅話咧，其實我覺得佢應該要參一腳嚇，然後就令即係幫忙呢個喂，咁普京都要睇你頭嘅大佬，即係都要俾啲面你啦，冇話睇你頭啦。佢有機會幫到嗰件事。咁你咪攞翻啲分咯，係嘛？我明啦，即係如果嗱，我哋咁緊講陣，先講完就話見完普京，咁你都知冇嘢傾到噶啦，即係普京唔同你講話就係我贏緊噶嘛，唔通叫我停咩？係咪先？即係 at least 我攞唔盡啦，我都攞咗呢幾個州先啦。咁如果你話今次要見歐洲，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有機會，如果烏克蘭有啲咩事，歐洲要埋單找數。歐洲埋單找數咧，就不如坐埋台傾啦。你講到明我要找幾多先，即係大家確保咗烏克蘭安全，但係我軍費加多3%，咁然之後我個軍費3%咧1.5%咧係買美軍嘢嘅，咁咪大家傾好數嘅咯。嗱，即係我加3%咧就買 BAE，跟住3%咧就買你呢個咁樣嘅波音，係 OK，係啦。咁但係呢個傾完之後咧，其實exactly你講咗好有趣嘅問題，就係因為大家都知成個戰爭入邊，中國係一個即係明顯係一個因素嚟嘅，即係我哋不能夠講佢唔存在。就係金主，證據確鑿，係啦。即係金地啦，因為講真嗱，唔可以話佢金主嘅，因為佢唔係淨係俾錢噶嘛，咁俄羅斯都要俾石油噶，係咪先？出錢出力添，哇，仲大鑊！唔係俄羅斯有出石油嘅，我用石油換翻嚟噶，係咪先？我有俾石油，你唔可以話佢金主啊。咁但係其中一個好大嘅助力一定喺中國度啦。咁中國點樣 proceed 呢件事咧？嗱，let's say。如果按過往嘅理解啦，不如我哋搞個6方會談啦，或者搞個4方會談啦。嗱，歐俄跟住然後烏克蘭再加美國4個坐埋一齊，加埋中國5方坐低，然之後中國 keep 住玩嘢咪得咯，即係 keep 住話，哎呀咁樣唔得㗎，唔尊重俄羅斯，唔尊重烏克蘭領土㗎，唔好食啊呢單嘢，keep 住唔好食。咁就係 suppose 可以 prolong 成個戰爭嘅。咁但係而家佢特登係缺席喎，感覺上咪瀨嘢咯，轉唔切咯，我自己覺得係嘛，即係嗱，當然呢個你大家可以覺得我好一廂情願嘅諗法啦，但係即係我哋當係好似捉戰棋咁簡單件事睇嘅話，你啱以前最符合中國利益咧，就係俄烏繼續拖落去啊嘛，係嘛？我都話即係中國策略就係要你處處生火，呢啲唔係陰謀論嚟嘅，係咪？即係我係中國領導人，我都會想咁搞，係咪？搞到你7個後庭都開花咁樣，咁你又唔得閒搞我啦咁樣。咁但係之前我哋都一直分析就係，你見到特朗普逐個擊破啊嘛。而家仲有冇人講中東咧？都冇人講中東。俄烏仲搞緊，但係歐洲落咗達，係嘛？咁其實最後面就得翻貴大國一個目標嘅啫嘛。其他啲全部搞唔晒啦。嗱，你見啲咩？即係嗰啲咩泰國柬埔寨啊，咩剛果啊，係咪？嗰啲咩仲有咩阿富汗啊？冇啊！而家完全冇人提，係咪？你都油價落翻60零咁樣。所以呢個時候咧，你見到個勢色係似要埋尾咧，你問我就應該要轉態噶啦，係嘛？即今晚就要即刻飛個王毅過去啦！王毅話我有嚟，我再買過嚟。係啦。你我即刻開個 party 係咪？叫普京、歐洲代表、烏克蘭係咪？美國嚟我請埋你嚟，OK 一齊傾咯。跟住然後咧，然後日又講嗱，我哋一直早話咗要用外交策略噶啦，係咪先？一早講咗唔好動刀動槍噶啦。我哋最中意和平嘅，點樣能夠確保和平咧？嗱，你烏東嗰啲稀土，即係我做開嘅 ，OK 嗱，我又幫你搞稀土。我就喺烏克蘭度駐軍，係嘛？確保俄羅斯唔會走過嚟。喂，咁但係稀土分翻份俾我，係啦，即係 at least 出口我管制係啦，即係出得太多。係，喂，咁你咪即係繼續玩呢場戰線啊嘛。咁但係當然呢個係極度冇可能嘅。點解咧？乜都唔得閒。第一，即係咁多問題，啲國內經濟咁多壓力咁樣，即係同埋我都唔知而家都邊度搞外交戰線都唔知。
係嘛？同埋調翻轉，可唔可以調翻轉咁講啊？即係如果我係要做呢件事嘅時候，中國未必係想咁快 stop 呢場戰爭。你 stop 呢場戰爭把咩？你即係你知道到我噶啦嘛？啲咩事係？定係呢個時候我動員下邊嗰啲咩認知作戰嘅所有單位 keep 住就係講一個 message 咋，就係、普京真係呢個呢個即係特朗普真係唔得咯，令到烏克蘭損失領土咯，係我唔忍佢啦，冇理由要損失領土達成和約嘅，係咪先？即係冇可能發生呢啲嘢嗱，因為一個關鍵嘅問題就係我哋點樣去 perceive 緊損失咗個克里米亞同埋嗰個即係烏東兩州嗰度嘅情況啊嘛。因為如果你 perceive 作為一個永久損失嘅話咧，呢個唔係一個和約嚟嘅，呢個戰敗嘅綏靖主義嚟嘅。冇錯。咁如果你 perceive 係自治咧，都叫奇奇怪怪啊，明知獨聯體啊，跟住你一直頭話喂，我唔抗，我一定要攞翻嘅話，其實而家似乎就係冇人俾到軍備同埋戰鬥部隊烏克蘭打翻贏翻嚟啊嘛。咁所以如果我係中國嘅話，我喺呢度操作好簡單嘅啫，我動員旗下所有嘅 channel，逼呢一個烏克蘭唔接受呢單 deal。呢個如果係我哋有講過一個關鍵位咧，就係話歐洲落搭之前咧係可以嘅。因為你歐洲唔存在的話咧，或者即係虛有其表咧，基本上就係燒緊美國啊嘛。除非你美國你夠唔夠膽，就係我完全一個崩，所有援助都冇，我又 cut 情報又 cut，最尾證實唔係啊。係咪事實上唔係啊？美國其實佢事實上就係特朗普威脅過好多次，但係最後國防部同埋 Marco Rubio 頂住咗啊嘛，都最後死死地要俾翻軍部出嚟。特朗普係把口咁講嘅啫，我即係佢哋，即係佢係一個角色扮演啫。我覺得，即係佢永遠都係要，即係大家唔知有冇試過街市買餸咧？你總會有個親戚朋友咧，佢負責做開天殺價一個嚟噶嘛？係咪？即係喂呢本財富 BB 班買200蚊嘅，譬如你泰國最興噶啦，2蚊啦，即係咁樣噶嘛？你明白？即係特朗啲料又唔靚，我又唔係咁中意，隔離嗰個又平嘅，買乜鬼？你負責出嚟講㗎，咁特朗普就係一個咁嘅人啦，係咪先？但係你估唔到一國之君出嚟做講價一個啦，咁樣。咁即係佢最尾咪講到你北約要加5%咯，好成功啊，大佬係咪先？好啦，歐洲落咗水咧，佢就唔可以同你玩泥沙，大佬。佢同美國唔同，亦都同你中國唔同，係咪？佢真係要直接面對俄羅斯或者俄烏戰個威脅喎，咁我覺得同埋歐洲本身冇乜錢，你哋唔可以咁樣係咁俾無限軍備嘅，係啊，唔拖得耐噶啦，歐洲落腳就唔拖得耐噶，係咪？呢個亦都係特朗普，即係你而家你真係唔知道佢係順水推舟，定係即係叫做臨機應變，定係早有預謀，定係神推鬼拱，係嘛？即係嗰下鬧翻咗之後。澤連斯基去翻即係又再投入呢個歐洲懷抱，跟住就又演變咗咧，就係呢個歐洲攞咗就要加軍費5%，然後你見到特朗普同阿北約嗰個秘書長咁 friend，你真係懷疑係咪扮嘢㗎？真係係咪兩個扮嘢軍我㗎大佬咁樣咁動？突然間北約咁 friend，OK 嗱，事過境遷。咁，但係俾人昆嗰個結論原來係歐洲啊，係啦，歐洲就係俾人昆。但係又唔好搞錯，我無端端嘔多3%出嚟。又唔可以話昆嘅，咁咪即係直接關你事啊嘛？歐洲係嘛？咁俄羅斯係你歐洲噶嘛？烏克蘭又係你歐洲隔離噶嘛？大佬，咁你又口口聲聲係要喂和平唔使俾成本啊，講就容易係咪？各位平時你找開條數噶嘛？冇錯嗱，呢個就似咧食飯嘅時候咧，永遠通常咧之前有個可能有個Jackie 好人噶嘛，咁我哋就喂 Jackie 你真係嚟，多謝晒，咁 Jackie 就好啦，又為我正啦，扮晒 Kevin 扮晒。咁但係今時唔同嘅啦，即係結咗婚之後咧，係咪先？我哋有賢內助，喂 Jackie 點解連咁樣個戶口點解成日都冇咗咁多錢嘅？係啦，同阿 Kelvin 嗰啲次次食飯飲酒都我埋單㗎，唔得 AA 今次係啦。咁 Jackie 又得唔得㗎？喂，我真係嘛嘅，放心俾個膽你去嘅。跟住 Jackie 就話今日 AA 咁樣，哇係唔係啊？你頭先個比喻應該係咩咧？就喺我太太後邊左冚我一巴，右冚我一巴，喺你面前冚，係啦，keep 住冚啊！有冇 say thank you？有冇 say thank you？冚完之後，阿嫂，冇啦，好啦，我哋夾，大家一齊夾。嗱，阿嫂，我哋講下笑嘢，
即係千祈唔好嬲啊。OK， 係啦，有咩事係賴 Jackie 啊？OK， 咁樣係啦。咁總之而家喂，但係你呢個講法係啱喎。去完之後咧，嗱，我唔覺得特朗普係咁多計謀或者即係計唔到咁多嘅，思想冇咁複雜嘅。但係真係個結果咧，就係我估真係有個幕僚叫佢 bring in 歐洲 partner，咁佢就真係 bring in 歐洲 partner 之後咧，而家就好大問題啦。即係嗱，去到出嚟翻去中國我哋嗰個角度啦，我可唔可以用任何方法令到烏克蘭呢單 deal collapse 先？真係咩破局啊 collapse 啊要佢一樣，即係總之傾唔成啦，總之傾唔成啦。係啊，難啊難！你本來你係有機會成為一個局內人嘅。你諗下，澤連斯基曾經佢係 Twitter 度 tap 過中國噶嘛？佢話喂幫手啦，係咪先？作為一個大國，佢係忍住唔同中國反面啊嘛。但後期發覺都唔對路啦。咁我都話噶，其實呢個好大分水嶺嘅。你之前你中國拖住咧係有着數嘅，係嘛？即係拖住第一拖幾樣嘢，尤其是喺拜登年代，喂拖住個油價係嘛？油價鏈住你美國嗰個經濟嗰個通脹嗰個問題，咁你要靠我啲平貨啊嘛？咁你咪即係靠我咯。其實成個中美戰都係鬥緊一樣嘢啫嘛。就係你要靠我，美國就係我唔靠你，係嘛？即係其實係鬥緊一樣嘢啫，就好真係好鬼情侶嘅，即係係嘛？你仲使咗我啲錢㗎咁樣係嘛？即係跟住我而家就要自立門戶，好你試下咁樣，即係其實係鬥緊一樣嘢。中國就要千方百計美國兼全世界都要依賴中國，係佢嘅策略係 OK。而美國而家就要盡快擺脫你嘅依賴。同埋當其時中國咧做咗個好強勁嘅策略，我覺得係贏晒嘅，就係食一個位啊嘛，就係歐洲美國嘅拜登當其時烏克蘭話喂嗰3個州我死都要攞翻嚟㗎啦，咁然後中國就企一個 position， 你冇可能和談個 position 啊嘛，就係送翻嗰3個州俾俄羅斯啦，原地談判啦，原地停火啦，冇所謂嘅咁樣，咁啊成個局你都破唔到咯。不過係冇人估到突然間特朗普同拜登嗰個完全係 swap 咗個位啊嘛，拜登同佢講好啊，原地停火咁樣。即係跟住你中國點樣咧？呢個係啦，因為中國當時佢講呢個就口講口賠，即係講咗就唔使負責任，就話喂最好傾啦，最好傾啦，傾唔你俄羅斯入侵咗，你點傾啫？係咪？咁佢就入侵咗，咁然後你烏克蘭你冇得就咁傾噶嘛？即係烏克蘭有自己嘅民族尊嚴，同埋我就自己梗係好支持烏克蘭啦咁樣。好啦，個問題就係所以你就咁把口講咧。咁咪其實絕對不負責任嘅，因為你背後你唔係旁觀者，你係出錢出力喎，呢個大個問題喎，咁而你唔怕出錢出力喎嗰啲嘢，係咪因為我用啲錢去買呢啲油，咁你又買翻我啲軍備咁樣，咁我係做緊生意啊嘛，咁樣，好啦，但係去到經過分水嶺，係咪經過一輪搞作之後，有2件事出現咗啦，第一，油價俾特朗普撳咗落嚟，咁呢個好明顯關佢個能源政策事啦。係嘛？第二樣嘢就係歐洲落咗局，咁成個局面就經已唔同晒啦。咁嗰時中國你要諗一個問題啦，就係你係咪繼續做一個俄羅斯背後的普京背後的男人，定係其實你要出嚟做翻大佬呢？嗱，如果呢次和約簽訂咗嘅話呢，簽完咗呢，咁假設對於俄羅斯嚟講，雖然嗰2個區自治，但係佢立咗噶啦嘛，仲要永久噶啦嘛。咁克里米亞係咩都好啦，整個自治好啦，佢又叫永久立咗噶啦嘛，仲有可能嚟緊。有錢齊齊揾，有齊齊掘，我仲要唔使買翻黑市喎，分鐘我用翻市價，我隨便有正喎。個油價落咗嚟，可能譬如話由落到55蚊，但係黑市價45蚊喎，我有着數。喂，贏通贏晒，贏就贏在佢 bet on 佢喺拜登時期我就偷襲你啫嘛。咁對於特朗普嚟講，第一國際油價咁低，我有着數嚇，俄烏戰停咗，我又有着數，我繼續揾錢。係嘛？咁結果咪最多俾人鬧咯。係啦，咁但係你諗下，特朗普已經係即係 nothing to lose，係俾人鬧。冇錯啦，係啦。咁你對於烏克蘭嚟講，咁好無奈地嚇，即係你叫做實質上面冇咗嗰2個孤東管治權。雖然之前其實都係好俄羅斯嘅，好親俄嗰2個地區，但係如果你保到當係北約、歐洲、美國都叫做保你嗰個地區嘅嗰個和平先啦，當住係先啦咁樣，你無奈地都要接受，跟住呢，就死地氣就去揾錢啦，係嘛？即係化悲憤為重振經濟。OK， 跟住你重振經濟，你都唔會得閒再理翻嗰啲國家情仇啦，嚇，即係咁樣。咁個問題就咁啊得閒噶咯噃。
咁就同咁啊，歐洲亦都開心啊，因為歐洲其實佢係想要個經濟增長點，大家都話㗎，喂，如果問美國攞多少少水嘅時候，可唔可以你個歐洲嗰個烏克蘭重建計劃，大家一齊落水去揾多少少啊嘛，即係大家都係問緊呢個問題。係啦，嗱，咁去到咁咧，咁就得閒就問翻你中國算賬㗎啦喎，即係呢個時候。呢一個咧就要講到另一個問題啦，就係喺呢一個嘅俄烏唔係呢個普會之後，即係特朗普同埋普京會之後咧，有外國記者走去訪問咗特朗普，特朗普無端端噏咗句就係中俄從來都係一個即係從個事實睇起上嚟就係佢兩個都應該係敵人啊嘛，個天然嘅對手，唔應該中俄之間互相配合啊嘛。睇起上嚟其實係咪如果萬一呢一個嘅即係美俄之間嘅關係，我相信喺俄烏之後咧，美俄關係唔會點樣破裂嘅啫，睇唔出喺呢一個俄烏問題戰爭之後，美俄關係會太差，甚至乎可能會只係有 positive 先，因為啲 downside 解決晒啦，跟住開始有 plus side，咁就真係你逐個擊破喎，伊朗先至巢咗啱啱，跟住俄羅斯俾人撬走咗，有機會係，係啊，咁係咪整翻個習譜會好少少啊？呢個時候，即係好啦。嗱，我當然我哋唔會話係咪即刻會追究你中國去暗撞俄羅斯，我又覺得就未必會嘅，應該唔會嘅。但係你要知道你而家中國你而家咩處境喎？你而家係要需要同盟友，尤其是貿易盟友修補翻關係啊嘛，因為你要開拓翻你嘅出口去頂你嘅經濟啊嘛，係咪？咁但係你呢個時候，你喺俄烏戰裏邊你袖手旁觀。係會唔會幫到你加分咧？嗱，你冇仲要冇幾耐之前，歐洲先破天荒係咪？即係制裁你兩間銀行，雖然你可以話嗰啲山卡拉銀行嘅啫，咩黑龍江乜鬼嘢咁樣。喂，但你又反制啊嘛？嗱，你反制都算啦，你反制立陶宛兩間銀行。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呢單嘢啦？真係喂，仲要嗰兩單都係咩？你問我係咪山卡拉銀行咁，肯定係嘅。佢唔係制裁 HSBC 啊、法國銀行、德國銀行。係啦，咁佢揾個成個歐盟最唔中意嗰個立陶宛出嚟反制，咁啊都 make sense。但係立陶宛嗰兩間其實講真，即係你問我覺得都預咗冇乜中國生意。你一來冇中國生意啦，你又嗱，因為我哋其實都。成日都估到晒嗰啲路噶嘛，即係話當你歐洲美國制裁你又揾翻啲九唔搭八咩制裁你茅台啲奇怪，中國制裁你入口茅台，我覺得呢件事真係匪夷所思。OK， 但係你嗱，我唔知邊個出個咁嘅橋啦，即係好似覺得自己好醒啦，一箭雙雕。嗱，我又揾個唔關事嘅。第二呢，立陶宛啊咁衰啊，喺度挺台啊，而家我哋台灣度大展拳腳，俾啲顏色佢睇咁樣。嗱，大鑊啦！嗱，呢度兩個問題，第一。你搞立陶宛咁歐盟焗住要撐嘅，呢個第一樣嘢。嗱，第二樣嘢，咁你又燒開第三個戰場嘅咯，就係台灣線。歐洲又唔會嗱，俄烏戰裏邊即係都叫做避免，即係都點樣講呢？即係都要怕你三分啦。台海呢壇嘢真係冇得縮嘅，咁你咁樣無啦啦你開多個戰場做乜鬼嘢呢？即係基本上所謂台海戰場係嘛？咁你其實你喺台海嘅陣，即係呢個咁樣嘅呢個 state 呢個項目上邊，歐美係聯手噶嘛，係嘛？你嗱喺俄烏方面咧，歐美都仲有啲分歧喎，你見到，但係喺台灣方面呢，就歐美係冇分歧。基本上，同埋歐美有個有趣嘅喎，台灣問題上面咧，大家都會覺得，喂，咁會唔會歐洲縮沙啲，冇咁幫美國啊？但係調翻轉嘅，你發覺情況咧，就係因為台海實在太遠啦，歐美就會攞翻啲道德帽子包住。冇錯，調翻轉我撐你唔使本啫，係咪先啊？最多咪咁咪派個遊艇去嗰個兜圈。所以 Boris Johnson 咪過咗你哋度咯，咪先無端端行過嚟做乜鬼啫？喂，揾水講個托啫，遠景基金請啊嘛，係咪先？係啊，冇錯冇錯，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我認為係有少少佢即係呢個外交策略係應付唔到個形勢改變，亦都好合理，因為我哋都講過啦，啲外交人都冇晒，即係啲大鑊又係王毅，係咪？我哋先講完嗰個本來有機會升上去外交部嘅，嗰個都冇埋咁樣，咁你點會有外交政策呢？咁樣好嗱，講完外交。梗係講經濟啦，嗱7月出咗好多信號，嗱之前又同大家網友分析過，第三季見真章啊嘛，嗱嚟料啦，哇真係好震撼，好震撼。同一時間3季啦咩已經7月啦嘛，係差唔多咯，7月啦，喂7月都咁精彩，即係我意思話第三季開始所有嘢埋位咧，你會見到即係你會見到中國個經濟會點樣開始點樣走法，或真正啲問題會殺入肉啦。
OK，我唔覺得有問題喎。譬如話7月，我見到有個情況好好啊，係咪先係咩咧？？中國7月新增貸款20年來首次負增長係，即係還錢啦，有錢還錢幾好。哦，即係咁，咁你有你嘅道理喎。啊，真係才子，真係果然係，真係諗都諗。喂，係咪先？咁就全部哇，我覺得勁喎！呢個喂咁不如係嗱，今年1月到7月，跟住本身係新增借貸咧，就係唔知好似去到今年嘅時候咧，嗰個新增借貸減少咗500億人民幣。嗯係咁啊，我覺得OK 喎，即係嗯，即係還翻錢咁不如出嚟。之後每個月都零咯，係咪？即係遇到杯負咁咪好咯，係咪？咁咪好健康咯，係嘛？你佢一道理。咪好過你美國咯。嗱，好多美國成日要借錢，又要發債。唔係嗱，而家中國就示範俾你睇啦。我哋個新增貸款係負數嘅，我還錢唔借。係即係少簡單講兩句啦，係咪先？咁啊，即係有啲朋友都中意我哋由基本即係講少少 ABC 咁樣嘅，即係好中國係一個好特殊嘅一個國家咧，佢嘅經濟數據好睇過新增貸款，即係咩？睇佢借咗幾多出去。不如佢又唔係睇你借去做咩嘅先過癮嘅，係嘛？即係好得意嘅呢樣嘢，即係好貫徹嗰個 supply side economy 啊，係嘛？即係計劃經濟。OK 嗱，總之我就借幾多出去咁樣，借就好噶啦。其實借就好明顯呢件事又唔 work 啦。你經歷過呢個房地產泡沫爆破，咪知借幾多係唔 work 咯呢件事嚇。好啦。咁但係咧呢個都係中國愛嚟，或者叫大家唯一能夠衡量中國嘅嗰個金融活動其中一個指標，嗱就叫新增貸款嚇。咁基本上呢條數咧同嗰個貨幣供應咧都算成正比嘅，因為其實係透過呢個方法咧係叫印啲錢出去嘅嚇，或者叫借啲錢出去啦。咁同埋咧借俾邊個？理論上咧就佢哋有個即係指導啦嚇，即係政府決定想借俾邊個多啲。咁呢個係明顯嗰陣啦。嚇咁底嗰陣就再咁好明顯就係明顯，我想要你借俾佢，你銀行又未必想借俾佢，咁於是咧就會有兜好多個圈啊，又暗碼底啊，所以之前先醖釀嗰啲，譬如話咩 P2P 平台啊，嚇跟住又去到買金服啊，係咪咁啊？即係呢個就後話啦咁樣。但係想講乜嘢咧？就係話中國就係透過呢個新增貸款去控制放水俾個城市嘅嗰個速度嘅嚇，呢個即係可以話係個最大嗰個水喉啦，咁樣。但呢個水喉呢，我記得以前有個説法㗎嘛，就係呢個所謂放水喉，即係嗱，大家都知㗎啦，我哋要有新增貸款刺激個經濟。咁而呢一個咁樣嘅行為呢，我哋有講過啦，博士有講過啦。季初就做晒㗎啦嘛！你講真，即係一出嚟可能我要借10蚊嘅，咁其實有8蚊係借俾國企㗎嘛，咁個國企講到明咪係咯。所以之後 suppose 嗰啲月份咧唔會借得特別多嘅啫。但係我都好少啦，佢都真係新聞都有講㗎，20年來第一次係還多過借，係好即係出邊啲民間係唔喐。佢有一啲月份你講得啱嘅，第一季一定係最多嘅。係所謂佢哋嘅春節前後一定係最多條數嘅，即係可能成譬如幾萬億啊，即係嗰種情況，因為你要去揼錢去做乜乜物啊，即係去做開始要規劃啊咩成啊前期啊咩鬼都好啦咁樣，但係唔會去到零噶嘛，大佬，即係因為你唔會去到冇借貸喎，好恐怖！你幻想一個金融嘅活動嘅地方，竟然冇錢借出去，係咪？唔啱，好簡單，冇活動咪得咯，可即係冇活動咪冇借貸。係啦，嗱呢個幾個角度去睇，點樣去睇冇活動呢件事啊？我哋先睇下點解呢個 timing 先。呢個 timing 係咪冇預示到呢？唔係，我哋上個星期定係前個星期就講咗一個 topic，就係話阿習近平突然間叫停嗰啲嘅咩新嗰啲叫咩啊？咩太陽能啊、電動車啊、AI 啊嘛，係咪每個城市都要做 AI 啊嘛？冇錯，嗱嗰啲咩嚟嘅呢？就係你要大煉鋼，你要大煉精，你要大 AI，咁你有鋪咁嘅癮啦，咁下邊咪醒目咯，就係攞你啲錢咯，攞你啲補貼咯，咁最尾呢係得個吉嘅。嗱呢個我同大家分析過，因為今次 AI 半導體同之前嗰啲產品唔同，之前你借錢，我當你電動車都好，渣極都有個垃圾廢鐵，雖然啱啱做個智能測試全部炒晒車，但係你都叫做有個廢鐵喺度。好啦，OK， 但 AI 半導體。你係睇唔到有啲咩錢翻嚟嘅？你話唔係做咗嗰啲咩大語言模型啊，全燒錢。咁你發覺喂就唔對路啦，就發覺唔對就要叫停啦。OK， 咁你一叫停嘅話，你咪有個大水由山上啦。所以呢樣嘢呢，我哋係睇住佢演變嘅。OK，咁呢個第一個角度，仲有一個角度啦，亦都係引證住就係話，即係我哋講我哋由佢通縮嗰度開始講，而家。
中國嘅經濟金融體系收縮緊，收縮緊嘅原因係因為之前膨脹過度，係太誇張啦。你諗下佢個借貸，而家大家講，你話美國借好多，美國借好多，但係如果你計埋所有城投啊、地方啊、個人啊、家庭啊，你 GDP 300% 啊嘛。嗱，呢個唔係我哋計添㗎，呢個甚至係你中國嘅經濟學家自己計出嚟嘅。即係話你中國可能120萬億，你嘅借貸去到300幾萬億嘅嗰件事。咁呢個唔使我哋好多經濟學家計出嚟啊！方圓喺個債券班嘅第一節講座咧，我即刻 download 翻佢個 PowerPoint 先。係，快啲講。佢係有講過嘅，因為咧我哋嘅第一方圓嘅債券班咧，唔係講關於中國嘅同埋呢個香港債券嘅，我哋只係關注於美國債券嘅啫嚇。對於其他地方我哋唔好 concern 嘅啫。咁但係咧，其實因為第一節嗰個更新講座嘅時候咧，佢係有問過問題，亦都有人問過佢問題，就係話美國而家嗰個債務評級跌咗級，會唔會美國個債好快爆㗎咁樣？咁然之後再睇翻咧，原來全球嘅 total debt outstanding 咧，中國嗰個 debt 咧都係非常之大㗎。除非你淨係睇一樣嘢啫，淨係睇政府債，政府債好少嘅啫，唔知七千零億啊，7000零個 billion 到嘅啫。咁但係佢話中間仲有一大堆債咧，就係 government 嘅 regional 啦、related 啦，或者係一啲所謂嘅政府企業債，嗰度係佔大嚿嘅。然之後仲有其他 department 加埋之後咧，其實佢同美國唔係爭好多啫。如果你話美國大概22個 billion 到，22個K billion 啦，咁而中國都接近20K 個 billion 度，咁所以其實都係叮當碼頭，但係美國嗰個經濟活力就大好多。冇錯。呢度補充兩點啊，第一點就係即係譬如美國個 GDP 而家大約係應該30萬億左右啦，30萬億左右啦。咁佢個國債 total 而家有37萬億噶嘛，咁即係大約120% 左右啦咁樣。咁但係呢個即係嘅。你個債務不斷累積都有問題，但係呢一刻呢個 range 裏邊咧，何況而家可能收窄緊啦，就經濟繼續增長緊嘅話咧，佢頂得順嘅。我只係咁講，佢頂得順嘅。點解咧？因為佢個國債不斷咁發債，伴隨住就係佢個經濟實力、軍事實力、科技實力係按比例咁升啊嘛。嗱，呢個就好大分別啦。咁而何況佢坐擁咗嗰個金融市場，即係話呢個儲備主導地位。嗱，唔好成日都講話之後佢嚟緊都會冇噶啦。呢一刻裏邊，金融嘅系統裏邊6-7成都係要用美金，係咪？你問我嚟緊呢？嚟緊美金仲重要，因為你個 AI 發展、晶片半導體、crypto 發展，佢連加密貨幣呢邊都玩埋，都係關美金事嘅。好啦，但我哋唔好理美金，我哋講翻中國呢邊先。但係中國你點解會咁多債呢？嗱，你政府債中國 GDP 大概而家所謂120萬億人民幣啦，唔係美金啊，人民幣左右。債嗰度呢，6-7成嘅啫。但係如果你加埋地方債、城投債呢，大約去到300萬億有多噶啦。咁即係呢，佔據 GDP 咧接近冇300%，即係冇3倍都接近2倍半有多噶啦。咁你點還呢？感謝各位 club 友支持。近嚟好多網友查詢債券資訊，所以我哋財富 BB 班輯錄咗過去有關債券嘅內容，推出債券 BB 班課程，總共7小時嘅節目，包括3小時 Dr. 嘅專訪輯錄，以及我 Kelvin 主講嘅入門課程，涵蓋範圍由基礎知識、進階策略、長短債、企業債都包括在內。想認識債券嘅朋友，歡迎馬上訂購債券 BB 班上冊、下冊、全冊。經已喺2個 Patreon 平台嘅商店發售，如有任何查詢，歡迎電郵至 wealth@ccstudio.media。今日開始理財投資，講時事，論經濟，報道法庭新聞，小爆荒謬人士。星期1至5，香港時間1點鐘，一齊收看5間新聞評論 live。大家好，我係 Kelvin。想收看最新關於理財投資嘅資訊，記得訂閱財富 BB 班 YouTube Channel。GDP 大約而家所謂120萬億人民幣啦，唔係美金啊，人民幣左右。債嗰度呢，6-7成嘅啫。但係如果你加埋地方債、城投債呢，大約去到300萬億有多噶啦。咁即係呢，佔據 GDP 咧接近冇300%，即係冇3倍都接近2倍半有多噶啦。
咁你點還呢？嗯，係嘛？其實點還？嗱，你都係印嘅啫。OK，你都係印人民。咁你印你能夠頂到個匯價。嗱，如果正常國家咧，你咁樣印法咧就會大幅貶值噶啦。點解中國冇貶值咧？就係因為佢有外貿條數，即係佢有外貿，佢可以繼續攞呢條數，亦都冇咁快消失嚇。但係你攞外貿嘅速度減慢咗，我成日都係即係建議大家睇呢個 Margin Call 裏邊嚇，最尾個大佬佢就話啦：你咪同我講個音樂已停啊！個男主角唔係音樂已停啊，係音樂放慢啲啫，都搞到咁。音樂已停，玩完咗㗎啦，基本上而家呢，中國面對嘅情況就係音樂以個音樂呢係放緩咗啫，個外貿開始流慢咗啲入嚟啫。你見到經濟開始好多問題㗎啦。係嘛？你見到開始要周圍攞錢啦，包括我哋陣間可能會講嘅你講房屋稅啦，上一次講嘅社保啦，係咪？再之前啲逆向土生啊、性啊咁樣。其實個緣起就係咩呢？其實個緣起就係因為08年打後嗰10至20年就吹爆咗泡沫啫。嚇我補多兩句啫。你明明個經濟要開始要開始要休養，開始要汰弱留強，你唔得。你要話俾人知，我哋 GDP 係仍然係最勁嘅，咁樣搭個棚，於是就係咁增加生產，唔係增加生產後話。之前就係用個固定資產投資，係咁起樓，係咁嘅基建，咁而家咪爆咗咯。咁爆咗嗱，爆咗都仲有一嚿，爆咗你咪由佢爆咯，係嘛？但係你唔得，我哋冇爆到，冇事。OK， 於是就狂谷生產，我要加大生產，我要擴大生產，唔係話冇爆到咁簡單，我仲要加大個生產，係啦，谷翻個經濟佢，冇錯啦，冇錯啦，咁就走到如斯嘅田地啦。7月嗰度咧，你又講咗個負新增貸款，咁呢個梗係大鑊啦。嗱，我哋會呢個係第一步嚟嘅。嗱，呢個山水喉嘛，山水喉會去到 end product 會有啲咩情況？冇水飲咯，咪乾涸咯。但係嗱，你首先第一個問題先，究竟係山水喉冇咗新增貸款啦？但係而家彭博或者另一個講法係咩咧？就係都冇人借啊！即係你唔好話你山水喉咁簡單啊，下邊借嘅都唔多啊。即係企業都唔係特別想借，呢個會唔會係企業躺平嘅問題嚟㗎咧？因為你諗下咧，嗱，我哋上個禮拜我哋講咗一個所謂嘅嚴徵社保嘅情況，嗱，呢個講法好清晰嘅，唔係話強徵社保等等問題，因為社保本身你就係要交嘅，OK， 冇人係話你即係咩問題，不過你本身就要交社保，而家咧就要嚴查社保問題啦。如果嚴查社保嘅時候咧，你近排睇好多新聞，因為我都近排有個我哋開始做緊啲 China Watch 嘅嘢啦，咁跟住出到嚟，發覺啲乜嘢呢？就係內地呢個月份8月嚇，突然大量工廠執笠，好多中廠執笠啲片擺上網，就話喂唔得喎，我哋呢一度啲廠開始頂唔順啦。有啲呢就8月31號執笠，有啲呢就呢一輪開始宣布裁員，有一啲直頭翻到嚟嘅時候，成間廠唔見咗，個老闆走咗路。個原因係點解呢？喂，9月徵社保，我都係得個幾個 percent 微利嘅啫。你徵社保冇噶啦，咁不如唔好玩啦。咁所以呢一排去到呢個時候咧，企業都同你講噶，我仲借乜鬼貸啊，大佬？呢度兩個好非常之嚴重嘅問題，即係同一時間出現咗就係重傷加流血不止。嗱，呢度兩個問題嚟噶嘛，重傷加流七孔流血，重傷加流血不止，死還死，重傷就係外貿嘅關稅。咁我陣間先補充，我想講翻流血不止先。地方政府因為你個房地產爆咗，嗱呢個係流血不止，係咪？因為你冇咗賣地收入，嗱香港嚟緊都會面對呢個問題，咁你就不斷咁負債冇錢啦咁樣。好啦，廠冇生意，但係唔俾佢執得，要頂住。點解？除咗個面子工程 GDP 之外，有一個好實質嘅問題，呢個大家都知啦，養住班人啊嘛。係嘛？你生產咗，喂，你起碼出到糧，大佬就算微弱地每人有幾嚿水，你唔使餓死先，起碼佢唔會上街先啊嘛。呢個最恐怖嘅情況啊嘛。咁都冇單，賺唔到錢，咁點樣頂呢？你咪借錢咯，係嘛？所以啲銀行你放水頂住佢哋呢，係頂埋個失業率嘅。所以你而家見到有兩個情況就係話，如果收水嘅話呢，嗱唔好理咩原因，個客觀效果就係。啲廠執笠，咁啲失業人數點算呢？呢個就係個問題啦。好啦，而地方政府冇錢啦，又唔肯借錢啦，咁樣，喂，咁又 cut 福利噶咯，又 cut 福利啦，同埋又 cut 公務員噶咯，係嘛？咁點算呢？即係呢班人咁點算呢？好啦，我先講出口先，補充一樣嘢就係好明顯就因為個關稅嗰度啦。嗱，所以我又係好早同大家講，當
並拎白蘭第一次簽訂嗰個中美協議嘅時候，咁我咪話簽唔簽都冇乜分別嘅，我咪同大家講係嘛，即係大家而家明白點解我同你放血啫嘛，係嘛？我哋打完之後啦，我哋唔打啦咁樣咁啊佢話，你咁勁啊，又話打我咁樣，我插住你兩同你放血，我使乜同你打啫？而家喂30%至55%不停咁為你放血，喂何樂而不為啊？個貿易順差大幅收窄30%，仲要每個月啊，即係平均每個月都同你買緊，我當你200億嘢啦，100-200億嘢啦，喂嗰度 dead 翻你幾十億，仲有賣晶片俾你，你要唔要啊？係嘛？你要我由嗰度濕腳15%。喂 H20買唔買？係啊，係咪先有後門嘅？講到明係咪先？係咪好大？我同大家分享個問題呢度啦。我估今年唔買都好，或者今季我照買都好咧。嗱，今季 H20照買啦，但係你頭先講嗰啲賣唔賣嘢俾美國都好咧，我估其實下兩季好難再賣嘅。你諗下個入口商都係問嗰個問題啫嘛。我今季同你食咁貴關稅，大家都問㗎，關稅邊個地俾？你第一步俾嗰個，梗係就係 importer 俾啦。但係下一步就唔係 importer 俾㗎啦嘛。下一步就 importer 打翻去個 source 嗰邊講話，喂，你減價喎，係咪先？你唔減就越難做噶啦啲嘢。冇錯。咁所以其實而家呢個食嘅關稅，你話今個呢一隻有一下咧，下一下就到翻其他人俾啦。咁嗰陣時就大鑊噶咯。第一陣都經驗上已經唔係 importer 俾嘅，第一陣有起碼2成啦。而家Goldman Sachs計出嚟嘅，我哋當住係先啦，2成係個 source 俾4成咧，咁大鑊，4成就係當係 wholesale，4成就美國企業。OK， 所以咧嗱，美國係有傷嘅，美國唔會冇影響，但係就算美國企業咧都未去到消費者，所以點解呢上嗰3-4個月我都未見到明顯嘅通脹，而個通脹亦都唔係直接嚟自於關稅嘅。OK， 咁去翻中國度啦，先講晶片先啦，講兩句晶片先啦。你要唔要晶片咧？你要繼續玩呢個 AI 燒錢星戰遊戲，你就要晶片，你就 H20晶片。你話唔使，我靠我自己做啲，好，你試下咯。你咪我包你間廠燒到爆廠，話俾你知。ByteDance 係用緊呢個Broadcom 晶片嚟嘅，如果冇記錯的話，騰訊都係用緊 H20嘅，鬥搶係嘛？點解？因為佢哋要搞 AI 模型啊嘛，即係呢個 AI 競賽裏邊，你唔通你去用翻你以前嗰啲舊嗰啲晶片啊？係咪？嗱，你咪有試下咯。嗱，即係美國而家焗你啫嘛，啲特朗普焗你，你買嗰啲晶片嘅話咧，我濕腳。你唔買嗰晶片咧 ，Nvidia 都唔 care 啦，係嘛？即係我喺我眼中 Nvidia 唔 care， 黃仁勳 care，Nvidia 都 care， 但係個 care 係個少少特朗普唔 care，因為我記得阿 Yumi 講嘅係Yumi 嘅講法咧，就話因為 H20你唔買咧，其實就要抌噶啦，要報銷噶啦。咁所以而家其實就係個庫存嗰個位咧，你不如你中國你食埋佢，然後特朗普行埋過嚟啊嘛，你要佢食庫存啊嘛。我要佔15%。我自己懷疑啊，中國都預咗未必食，你講得啱嘅。你睇佢放晒聲出嚟，哇有咩走後門啊又成啊，其實佢預咗咧就未必想俾夠錢，你咪唔好買咯。你唔買，我估啊呢批 H20咧一批去晒中東，大把人要啦，係嘛？大把人要啦。OK， 咁好啦，跟住然後去翻嗰個首先我想引證我講嗰個同你放血論呢樣嘢，嗱就唔係好多人提呢個放血論嘅。啱啱 Scott Bessent 呢個訪問咧係Bloomberg 定係 CNBC、Fox 唔鬼記咗啦，佢哋唔知點解接受做咁多訪問嘅黐筋嘅。OK， 跟住咧其中有個位咧真係太陰毒啊！呢個 Scott Bessent 佢話乜嘢咧？佢就話而家講緊中國個情況嚇，即係中美貿易個情況。咁佢當然又係講嗰啲我哋而家希望中國可以開放市場啦。話佢咁樣咧傾銷下啲產品咧，喂唔得㗎，其他國家都頂唔順啊咁樣樣。咁佢話點解會做到咁咧？因為佢哋個 mandate 同我哋唔同。但我哋咧最尾都要以利潤為主㗎嘛，做生意。佢哋唔係，佢哋咧係有另一個 mandate，就係要頂住佢個勞動市場。嗱，即係佢知道你個 point。跟住佢話乜嘢咧？佢就話。個主持人問到佢，喂，點解你咁有信心？嗰個成本係嚟自個廠商咧？佢話因為 Covid 嗰時候咧，嗰個 margin 咧好 fat 啊，中國賺咗好多嘅，而家咧去翻合理水平，即係咩意思咧？你有得賺嘅，唔使同中國擔心嘅。你呢句句子你有冇聽講過嗱？頭先你講話個 margin 好 fat，而家去翻合理水平嘅。你知唔知呢句句子1年之前有另一個人同施永青先生講過一個一模一樣嘅嘢？
咪就係佢同佢講話，施永青話我要收翻啲傭啊嘛，跟住地方官員同佢講話，你以前賺咁多冇所謂嘅，冇錯，係啦，係啦，係啦，一樣個 concept 嚟嘅。冇錯，冇錯，冇錯。咁所以即係佢其實暗碼底咪即係你賺，你有國家食得起嘅。佢已經唔係話睇你間廠，你個國家要咁樣頂住嗰啲外貿訂單，去頂住個失業啊嘛。我就睇中你呢一 part。咁嗱，言下之意咩呢？各入口商唔使同中國擔心，即管壓價，佢後邊國家食得起。幾陰濕啊！你話真，喂，呢招咧唔係 Batson 去諗㗎，其實呢招咧以前係 Pillsbury 諗嘅。Pillsbury 係邊個咧？就係而家俾人制裁咗嗰間 Hudson Institute 以前嘅老細，而家都好似仲係 director 嚟嘅。Pillsbury 最出名嗰本書咧就叫《百年馬拉松》。咁臨尾佢有個講法㗎，佢話咧 sometimes 我哋可以 blackmail China， 所謂嘅向中國勒索。以前有一招嘅就係你要穩住呢一個嘅中國嘅不能夠back down， 即係不能夠退讓嘅位置。咁 Pillsbury 揾咗一個位㗎，就係台灣關係。佢話你有啲咩事親近台灣少少咧，中國就會俾翻着數你㗎啦。因為佢根本上就係喂，我唔可以失去台灣嘅。其實 Scott Benson 係用翻同一條橋啫嘛。我撳你最低，你咪都要同我食翻個勞動力市場，係咪先？你一定要頂住個雞頭㗎。咁我咪嚼你咯，你咪補貼咯。你睇下放幾多？嗱，事實上出到嚟結果係咩咧？就係而家你夾到佢咁個利潤咁值啦，咁啊跟住開始放翻啲嘢出嚟啦。你放翻血之後咧，你發覺政府啲血真係唔夠喎，所以咪點解會有個強徵社保啊？唔係強徵啦，嚴徵社保嗰 part 收社保大鑊㗎。嚴徵社保就係因為喂你係咁放我血啊，我都要扯翻啲翻嚟㗎嘛。咁我咪徵個社保徵翻落去咯，好陰功啊嘛！有啲人係2500蚊人工，你知大陸真係不少人2000、3000蚊人工，3000蚊人工你收佢千幾蚊社保喎，係咪先？咁你即係你真係睬佢癲嘅咩？咁你另一招啦，就係今日講另一單新聞出嚟，就係突然間開咗房東稅。嗱，房東稅亦都好似呢一個社保一樣，講翻咧，房東稅咧唔係新嘢嚟嘅。而家呢一個嘅即係中國政府咧，係冇新增去整呢一個房東稅出嚟。房東稅咧係從來都存在嘅，即係呢個係唔能夠話佢錯嘅。即係同呢個幾十年嘅啦，係行緊呢個民主嘅多黨合作就一樣嘅，從來都存在嘅，從來一個民主國家嚟嘅，係錯，從來都係嘅，係啦，冇事嘅嗱。房東稅喺呢一度嘅，不過意思係啲咩咧？就有新嘅咧，就係叫住房貸賃條例咧，就即將上路。咁啊，以前我哋講呢一個社保就9月1號要全面嚴徵，而家呢個房住貸賃條例咧就9月15號徵，跟住之後意思係乜嘢咧？就係其中有一條好毒嘅咧，唔係好重要嘅咧，就係第30條講到係啦，房管部門應該通過房住嘅同埋租賃管理平台咧展開合約備案，所有呢啲備案咧就要交俾呢個信息管理、統計監察等等部門同民政啦、教育啦、市場金融、公安、稅務、統計所有嘅部門做信息共享機制，意思即係乜嘢呢？以前有好多房東啊，基本上租樓出去嘅時候呢，佢係冇上報到嘅，佢係唔會同稅務部門講我呢層樓呢係交出租，只不過呢，我係純粹喺個地方入邊自己簽個租約就算。而家呢，就因為有呢一個嘅即係稅務部門同埋所有部門一齊已經信息共享啦，咁導致到呢，就所有人要全民討稅，交翻呢一個嘅即係房東稅啦。根據而家我哋見到啊，即係呢一個嘅推測咧，就係根據大陸自媒體不完全統計咧，只係有5%租出嚟嘅房屋咧係有呢個官方備案，所以咧其他而家出嚟嘅人咧唔該要交翻呢一個嘅房東稅，即係當中包括呢一個嘅增值稅1.5%、房產稅4%、個人所得稅0.5%、附加稅0.5%，同埋整個綜合稅率約莫啦，就係差不多係2.5%左右，即係以前唔使交，而家房東唔該交翻條數出嚟，因為我已經查到啦。其實我純粹想問一個問題啫，即係我哋個樓市好好咩？係我哋經濟好好咩？嗱，包括社保又好，包括呢個房東稅又好，其實都係 tax 啊嘛。我哋用翻我哋少少經濟佬加 tax 會點樣咧？加 tax 咪就係價格增加，然後供應減少咯。咁成個經濟活動咪收縮咯，其實就係咁簡單。當你經濟係內捲緊嘅時候，你仲要加 tax 仲收縮佢？如果個 tax 咧個 tax 係我嚟刺激翻經濟，都理論上
佢冇講過 tax 收埋嚟做咩喎？嗱，梗係冇因為如果你同我講之前話收債券、印債券出嚟，我要做新增生產力，你都仲覺得佢有少 positive 喎。佢而家嘅意思同你講咩咧？我應該晨早收，我冇收，而家收翻，所以呢嚿嘢我合理梗係嘅。填氹啦，好明顯就係、好明顯個填嘅氹就係、你而家地方全部都赤字嘅，你錢從何來啫？係咪？喂，你要維持，你要起碼維持翻嗰個即係地方嘅基本運作噶嘛。咁因為你知嗱，之前兩條水嘅，你地方政府好主要，一係中央條水，一係就你自己去揾稅，咁咪即係稅收同埋房地產咯。咁你房地產瓜咗啊嘛，中央又唔俾水你啊嘛，咁你咪賴，咁啊大鑊。咁嗱，咁地方政府要問翻中央啊，咁我點營運地方啊？喂，我冇水，咁係咪唔出糧先？嗱，咁咪攬炒咯，躺平噶啦咁樣。所以你就見所有收得嘅項目呢，全部大開綠燈。嗱，以前呢，譬如你講譬如社保啊，你大收社保咪執笠咯。啊，我想補充翻呢，多謝有網友提點翻我哋咪琴日上集有講到香港嗰個 MPF 嗰個對沖嘅問題嘅。咁啊，網友講翻就係啦，嗱，之前嗰啲呢，5月前嗰啲呢，仲可以對沖嘅，但係之後就唔得嘅話，咁之後咪執笠落去咯。好啦，所以呢係啦，咁或者唔請咁多人咯 exactly 外判咯 exactly 係啦，咁所以好啦，去翻呢個社保都係一樣啦。喂，經濟咁差，收啊隻眼開隻眼閉啦，但唔得喎而家。佢明知㗎，一收就執㗎，但都唔得，係嘛？咁好啦，去到呢個房東稅嗰度啦，呢個房地產經紀，喂，好似係跌得幾誇張㗎，即係呢個啱啱6、7月嗰個樓價，仲有一單新聞最新嘅 ，OK。咁你可以話市傳嘅，咁但係我都覺得有一兩個 source verify 到啦，即係上海有幾個睇房地產嘅網站咧冚牌啊嘛，貝殼找房啊嘛，係啦，咁你話點解咧？你梗即係嗰啲歷史過往價格冚牌，唔係完全成個網執咗，係過往歷史價格冚牌，係啦，你睇唔到過往 history。咁你都知道係真係好大鑊噶啦，你一個社保你就會搞個廠商。一個房東稅，你就會搞個樓市，即係資產階級根本上就搞資產階級。係啦，嗱，點解要搞資產階級呢？因為嗱呢個真係好合理嘅共產主義思維，邊度揾錢啊？你梗係有資產階級去揾錢啦，唔通揾啲窮又嚟分田地係啦，計啦，唔通揾農民工攞錢咩？大佬，農民工個命啊俾條你嘅啫，農民工啊俾血汗你嘅啫，係咪先咁樣？你要邊度揾錢啊？有資產啊，咁佢就好順理成章覺得，咁你都買到樓。係咪理論上都係有資產呢？咁樣佢唔知道嗰啲買咗樓嗰啲，可能好多 Q 多都係負資產，供唔起，即係仲慘過農民工啊！即係可能啊！佢咪睇得抖音太多啊？係咪就係嗰啲咩廣東風笑啊？以為後邊嗰啲咩億元全俸戶啊，成個着住件背心，踢住個拖鞋，攞住一抽鎖匙嘅廣東嘅嗰啲收租佬啊，買好多嘅就。所以嗱，我哋對比翻我之前形容下，即係全世界最有錢嘅法國、嘅美國，佢咧就嗱，佢調翻轉我哋見到美國，佢係減稅喎，係嘛？佢係。嗱，佢增加，你可以話增加赤字，但係你唔好理佢赤字搞得掂，佢係減稅喎，你係加稅喎。佢係點解佢要減稅？佢係真係要谷翻，佢要想谷個經濟去溝淡佢嗰個債務喎。佢而家要谷經濟喎，而佢經濟擴張緊，仲係有啲過熱添喎，所以有通脹啊嘛。係嘛？佢經濟而家仲要加埋 AI 同埋呢個，同埋屈大家嚟嗰度開廠，同埋屈大家俾啲投資佢。佢係擴張緊，但係佢都仲係發窮喎。係嘛？而你係經濟收縮緊嘅，你係通縮緊嘅，係嘛？你仲要加水，哇！真係勁啦！即係話一個病人已經病到奄奄一息啊！起身，7點起身做晨操，跑步。你唔跑步，你點健康啊？冇錯啦。哇！大佬生 cancer 大晒，跑步你有咩先？嚟緊情況就係咁樣。你要睇個豬。但係你講啊。喂，呢個情況唔係第一次喎，你知唔知前一個禮拜我哋一單新聞冇講到，因為我哋以為好細單，因為好小事啫嘛。就係前幾個禮拜，就係中國追翻買美股嗰班友仔做呢一個個人入息嗰啲增值稅啊嘛。嗱，好 make sense 啊！邊個有錢啊？有樓都仲唔有錢，買得美股仲唔有錢嚇？呢次好玩啊！呢次好玩啦咁樣，咁點咧？係嘛？咁嗱，唔知係咪因為咁，所以咧嗱，今日又發生一件奇蹟般嘅事。但係我覺得你講嗰單嘢出嚟之前咧，我哋而家應該係要落多個 warning 出嚟先。你諗下，第一樣嘢，佢唔係首先
佢唔係新增稅項啊。呢一個呢，其實就係同嗰個尋租中國啊，近排好中意睇吳佳文教授啲書，嗰個遊戲係一樣嘅啫。以前我俾咗稅務優惠你啊嘛，嗱嗰個稅務優惠呢，俾得好衰嘅。我未必係口口聲聲同你講稅務優惠嘅，好多時候嗰啲呢，就係嗰啲呢。你社保中意交就交啦，你有100個人啊嘛，我睇到有200個人，但係可能我睇錯啫，嗰啲親戚過下嚟行下啫，你自己加100個人就算啦。嗱，以前係咁樣走私漏稅嘅，跟住你嗰啲嗱，點解而家有啲大陸嘅自媒體啊，咁啊根據呢一個嘅聯合新聞網報翻出嚟話，只係得5%嘅人係會即係登記咗去官方備案啫，因為以前唔 check 啊嘛，我費事理你啊嘛，咁你咪自己即係賺幾多咪賺幾多咯。好啦，而家全部報備啦，通翻上去啦。好啦，通翻上去之後呢 obvious 下一個問題已經嚟緊嘅啦。我追唔追你舊稅啊？你舊嗰啲嗱，你層樓買咗30年，你租咗幾耐我唔知。我有合理地喺中國法例追翻你倒查30年稅。咁我肯定係咪翻嚟咪查你稅咯？咁所以其實我真係，如果你而家你將所有資料擺翻上去，你無論房東稅又好、社保又好，或者其他嘢都好，我都幾肯定下一 part 就係嚟查稅。嗱，我即係都真係跳樓都唔同呢班。我哋建基於會查稅呢個假設啦，係咪先？嗱，咁可能大家全部好乖咁交稅噶嘛，係咪先？嗱，我哋有個假設就係話唔得，呢班人唔係用翻特區政府嘅講法，交稅好合理。交稅好合理係嘛？但我哋假設有啲人嘅 ，OK， 咁佢逃稅嘅，咁。冇乜錢交嗰啲，咁可能佢直情銷聲匿跡啦，咁樣。咁我哋亦都可能揾唔到資料啦。我哋假設有啲呢係有錢嘅，咁包括就可能佢有股票啦，佢有資產啦。咁我又想問下你啦，你估佢哋有冇喺其他地方嘅股票或者資產呢？同埋調翻轉就係，如果你係有錢交稅啊，你係嗰啲咩恒大嗰啲老闆、馬雲嗰啲老闆，你跌咗一半身家都叫好有錢啦。你追房東稅，我肯定你唔係講緊頂級老闆出事嘅，你中產都賴嘢嘅啫喎。跟住頭先你講嗰個全民交社保，你估個廠佬好好揾啊？廠佬係好揾過，但係佢只係好揾過中國其他人嘅啫嘛。某程度上佢可能喺屋企最多咪1000零2000萬資產，或者講緊咪1零2億資產。你喂大佬，你真係殺佢隻車嘅喎，呢啲位係啊。即刻係啊，30年嘅賺翻嚟嗰億冇晒。唔係，我想講就係話嗱，我假設講最有錢嗰班啦。嗱，你講譬如話廠佬都可能係即係窄窄地嗰啲啦，即係勉勉強強唔錯啦，即係中產以上啦。我講有錢嗰班，我有係啊，有嘅。即係講緊上幾百億身家嗰班，哇！咁嗰班就得一個諗法啦，即係我梗係要留翻啲喺中國交稅㗎啦。啱。但係我想留翻啲係啦，我唔係大家，我想問下就係話，即係嗰班有錢嘅人。咁佢除咗喺中國有資產，你估佢仲喺邊度會有資產呢？常理推斷，咁梗係得閒無事喺美國識下傅曉田啊，識下其他人喂幫手。嗱，美國嗰啲你 hold 住美國嗰啲我估唔到啦。我唔知啊，會唔會有？我想同你傾下啫。大家覺得，你估喺香港有冇資產呢？呢班人黐線嘅，你有冇睇我哋前嗰輪講嗰啲啊嘛？你嗱而家。梁振英特首點解咁大聲突出嚟同你講話你個高才通廢啫？我哋啱啱做咗一集計翻出嚟，高才通真係唔係好有錢嘅啲人。跟住然後之前係咪又係做咗一集呢？係咪講話香港係買身份證㗎嘛？而家好似係咩投資移民啊嘛？但係你發覺個成效唔係好好㗎嘛？個原因好簡單啫嘛！你知唔知最有成效投資移民嗰個年代喺邊個年代？咪就係梁振英嗰個年代咯，同埋呢一個曾蔭權啊嗰輪年代啊嘛。嚟嗰啲係嗰啲咩人呢？咩？范冰冰啊，跟住馬友友啊，即係呢扎離晒㗎啦！大陸嗰啲最有錢嗰啲，真又好，假又好，手套又好，趙薇又好，趙薇個老公都好落晒嚟㗎啦，大佬！趙薇都去咗法國啦，係咪啊？係，所以喂嗰扎人，你估香港冇身份證啊？有齊晒㗎喎！喂，連邊個都有啊！前一集我哋有講過啊，應該係日不落嘅有講嘅。就係李鵬個女啊，李小琳，我真想講叫李鵬，你係咪李小琳啊？嗰個係咪李鵬個女？係李小琳啊！李小琳咪就係有香港身份證咯。佢嗰陣時點樣爭啲俾人軟禁啫？就係李小琳諗住搭飛機去香港，跟住一過關嘅時候，佢未去到香港關，跟住佢喺大陸出境嘅時候，就有幾位同佢講啊嘛。個海關官員話幾位通知阿李小姐你唔出得境啊嘛。佢自己上私人飛機㗎啦，已經係跟住然後俾人影到張相係好型地一個轉身不回，披住件披肩翻屋企㗎嘛。即係呢一個咪就係。喂，李小琳嗰啲係嗰個年代嚟㗎，你估香港冇呢班人？我就想講就係話呢堆人嚟咗香港買好多資產啦，
咁然後我知你有錢啦，你估我喺中國稅局我會點做呢？即係估下，大家估下。嗱，我又知道晒有晒記錄，香港記錄即係我有記錄，我知道香港嘅所有資產。哇！你話唔係，我哋用公司登記 ，OK， 公司都可以追到㗎，係咪先？係。咁同埋作為重賞之下必有勇夫，同埋而家佢哋係唯一做嘅嘢，咪就係攞翻啲錢啊嘛。咁我首先想問咁耐就係話，你估會唔會有好多人嘅資產喺香港呢？就將會被追翻轉頭啦，因為你要交稅，唔該，係交你中國嘅稅。有一個咧，我哋解釋唔到嘅問題嚟嘅，就係 suppose 你海外資產係擺唔同公司啊嘛，你點解其他公司要幫翻佢交稅咧？嗱，但係呢件事已經有人打破咗啦。嗰個就係許家印，許家印喺香港成立嗰間或者破產嗰間係 limited company 嚟噶嘛，即係有限公司嚟噶嘛。你見佢破產嘅時候，你都唔覺得佢係間有限公司嚟㗎。冇錯，即係許家印 keep 住賣嘢走喎。其實你解釋唔到所有嘢。有限公司呢個係有私有產權嘅概念，喺共產主義裏邊，你講私有產權就唔好搞笑啦。基本上係嗱，所以我都係咁嘅樣。你睇我哋睇，即管睇下有冇啲富豪啊，突然間要大劈價。係嘛？話要錢唔要貨啊！嗱，可能就引證呢樣嘢啦，就係話即係中國嘅追稅咧，就頗有效率，係咪？追到嚟香港嗰度，發覺你又話你喺咩成都嗰度好窮，你香港你有7棟樓啊，係咪？喂，你知道仲要以前嗰啲數好多噶嘛？因為佢諗住擺嚿錢落嚟啊嘛，係嘛？擺定嚿錢落嚟啊嘛。咁我哋就即係等睇下呢啲新聞啦，基本上係。但係我見到你俾我出嚟單新聞咧，都買咗好多嘢啊！嗱，根據彭博報道，而家中國國家外匯管理局周五顯示，就係內地銀行代表客戶進行投資嘅淨移出嘅金額達到呢一個583億，哇，好多喎！乘翻7嘅話，乘翻8就好大，4000幾億喎，一個月啫喎。係有史以來2010年以來最高嘅單月規模，而當中最大量咧就投入咗喺香港嘅南向東買股票。我哋好多嘢買咩㗎？即係咁多錢過嚟嘅咩？唔係，係啊，喂，所以點解之前咪升到咁勁咯？嚇，所以點解今年北水嚟咗8000億啊嘛，然後就係咁升，由你而家再數遠啲，上年9月升到而家升咗都7-8千點咁滯啦，即係啲錢就係拍落嚟咯。嚇，咁嗱，我唔會低估呢啲北水係咪？但係我就話嗱，呢個又係音樂椅遊戲啦，你要估你幾時停先得㗎？我首先第一樣嘢要問個問題先，北水落嚟係咪真係落嚟啊？嗱，而家今次嗰條水咧，你有兩條水嘅，我哋講緊第一條水咧就係李小林嗰隻落咗嚟買樓嗰啲水。嗱，我估嗰啲水咧，其實就係前嗰輪香港經濟咁差，或者呢輪香港經濟咁差嘅原因，就係呢啲水係活水嚟噶嘛。你落咗嚟買樓，跟住你即係就放翻層樓，跟住就會攞翻生水走噶啦嘛。咁呢堆水咧，其實係途經香港嚟嘅啫，過河濕腳嘅啫。南向買樓呢條水呢？喂，你突然間今個月都買咗583億喎，呢條水係咪拍落嚟？而家嗱，似乎就真係我睇股票嗰個恒生指數呢，就真係拍咗落嚟，起碼恒指而家都25000。係啊，同埋你睇成交係3000億嘅平均，即係你諗翻下，去到2022年尾嗰時疫情期間，喂1000億左右嘛，大佬。即係有你諗下 make 唔 make sense 就話疫情完啦，我冇事咯，買股票咁樣邊關係啫，係嘛？北水落嚟嗱，我個問題只係北水係落嚟做啲乜嘢啦？睇好香港市場，定係拍住喺度？而拍住喺度咧都有兩樣嘢，就係話第一會唔會走，係嘛？而仲有一個嘢就係話，咁啲水俾唔俾佢繼續落嚟？嗱，今日亦都同時間發生一件好神奇嘅事嘅，就係之前呢個20年嚟第一次負新增貸款之後呢 A 股今日10年新高，幾過癮啊！係咪好精彩嘅？基本上係嘛？即係嗱，你真係無限幻想空間啊！究竟係咪要俾翻啲顏色你睇咩啊？邊個話我你有咩貨幣供應減少啊？你睇個市即刻放翻啲水出嚟又得，又或者有啲人即刻投名狀啦，唔係啊，我啲錢冇走到噶，我全部入嚟瞓身撐 A 股啊！你睇嗱，我即刻俾張月結單你睇嗱，我即刻買咗咁多噶，又得，喂，真係好過癮！呢個冰捉賊遊戲呢，就真係好精彩，係嘛？我哋會見到好多繼續好多奇怪事發生噶啦，即係當你中國不斷咁樣去要揾錢，嗱，我哋 confirm 一樣嘢先，就係你冇錢。你冇錢要加稅，加稅咧經濟上
基本上都有個結果啫，就係你經濟活動繼續收縮，即係通縮會繼續嘅嚇。咁好啦，咁你而家嗱可能會而家係仲有個 7月咧三頭馬車咧個新增嗰個固定資產投資咧係負數。係啊，嗰啲投資負數嗱係好合理嘅，都唔係第一次，上幾年都試過，係啦上一年都試過。係 OK 係好事嚟嘅，你唔好再抌錢投資啦。咁但係你條 GDP 條數點頂咧？嗱，唔緊要，我哋仲有內需嘛。哦，內需啱啱出咗咧，就係3.7%。咁你點泵？差，我哋追幾多啊？追5啊？係啊。哦，咁佢嗱 OK 嘅，嗱佢工業生產仲有5.7，即係繼續啤嘢出嚟喎。都唔差，好。咁你即係繼續通縮啦。出口7.2%，呢個我哋之前講過，出口非洲增加42%。嗱，我就睇下你頂得幾耐。所以各位網友啱咧，我哋 Cynica 即係 Cynic Analytica 做咗條數出嚟，我哋未登出嚟嘅篇文，我哋比較咗有特朗普第一任同埋去到特朗普而家呢個時候，中國對非洲嗰幾個一帶一路國家嗰個嘅即係順差逆差同埋啲錢去咗邊，仲要比較埋佢係咪經過非洲去呢一個歐美，我可以先落咗結論出嚟。唔係好多咧入咗非洲去歐美嘅咋，有入咗非洲再去歐美，一定有洗產地嘅。其實簡單嚟講，意思咩咧？就係你懟爆咗非洲嘅國家。唔係，咁咪嗱，我又覺得呢個係造福非洲嘅，係咪先咁平，大佬咁平嘢？你嗱，我唔係睇小非洲，咁但係非洲好，非洲幾時變咗消費大國嘅大佬？佢都係生產國嚟噶嘛，大佬你懟落嚟做乜嘢啊？係咯，咁佢人多啊嘛，係嘛？人多咁樣樣，咁你即係咁你香港中國做咁多衫褲鞋襪，咁你咪幫手着啲咯 ，OK 嘅，我覺得嗱，唔係，我覺得呢件事嗱，非洲初時嚟講咧，我覺得都係受惠嘅。係咪先？你俾啲咁多平嘢佢咁樣，咁但去到一個位咧都會嘔噶，即係即係你非洲我唔知幾多人口啦，夾埋埋幾十億，十幾廿億啦係嘛？我唔知啊，十億8億，OK，咁你都唔會敵得過中國嗰個生產個產能噶嘛？中舊非洲都有一個問題就係話，我經已生咗18個仔噶咯，你俾5000件衫我都着唔到咁多，呢個第一個問題。喂，同埋調翻轉就係我18個仔都要大個都要翻工做工廠㗎，係嘛？而家即係我嗰18個仔，衫又你做，車又你做，所有嘢又你做，我18個仔掘礦嘅啫，只能夠冇錯，礦都俾你掘埋，係咪先？礦都俾你掘埋，OK 咁樣樣，咁點搞咧？咁樣樣嗱呢個咧，所以大家真係細估唔到，即係整個中美戰咧就發展到呢個階段咧。我哋就切勿就要留意非洲嘅狀況，非洲嘅狀況。但係其實你唔使留意得咁遠嘅，你留意東南亞先啦。印尼開始話想加關稅啊嘛，嗰輪。係啊，嗱，印尼話你啲廠咁樣抌過嚟都殺咗我啦。呢啲又係我哋之後會留意嘅嘢啦，就係話究竟東盟幾時落閘啦？係嘛？當啲關稅一塵埃落定，東盟就會自己諗呢條數啦。即係我生產入美國20%。我幫你洗產地，威脅到我啲製造業，我仲可能俾可惡嘅美帝搞我，咁你自己諗啦，自己諗啦。咪所以其實你去到呢一度咧，會唔會下一個嗱？正如我哋翻頭先個問題啦，即係究竟而家啲水落到嚟香港係活水定係一個即係真係繼續喺度留喺度發展嘅水先？嗱，如果我哋頭先講話有啲錢落咗嚟再走嗰啲，我覺得走咗都不少噶啦。但係而家我哋見到喺呢一個嘅股市谷咗落嚟嘅錢嗰幾百億，你覺得擺喺度係咪拎得走噶啦？因為我咁樣諗啊，其實佢所謂擺落嚟嗰個錢啦，佢應該係國內銀行代表客戶喺香港投資，呢啲先叫南向資金噶嘛。咁即係簡單嚟講，最後佢要攞錢走，佢唔係經過香港啊，即係你唔係行過嚟香港走去揾係咪叫鄧星興啊？即係走去拍門同鄧星興講，我要攞翻我嚿買咗匯豐嗰嚿錢咁樣。佢唔會噶嘛，係咪先？係啊，係咪佢應該係嗰間咁樣噶？冇理啦，跟住咧，係。咁但係佢應該係喺翻內地嗰度拍內地嗰個門話，我要撳錢噶嘛，係咪？如果佢真係要攞翻 cash 嘅話，咁所以其實呢嚿錢佢係只能夠 lock 咗喺香港個股市度嘅啫喎，佢唔能夠走資。永遠咧，嗱，我覺得咁，即係拎走幾百億咧，就唔會好見到嘅。我覺得，即係佢亦都無意要懟冧個港股嘅事嘅。我自己覺得，不過咧。即係永遠，即係風暴者也咧。咩叫完美風暴？永遠都係天時地利人和嘅。永遠就喺最乾燥嘅天氣，有最勁嘅風，就有條友就會掉個煙頭嘅。你明唔明白？
好啦，我係啦，你而家呢啲你放凍性之後講煙頭真係好敏感。係咩？哦，嗱，而家嗰個氣温係越嚟越乾燥，呢個咩？呢個講緊中美嗰個政治嗰個氣氛，即係當你咁乾燥之下，個棚經已搭咗啦，你突然之間再抽嗰嚿，你永遠唔知嗰嚿會唔會篤爆個波嘅。嗱，我最後留一個伏筆俾大家，就係咩呢？就係即係近排大家都談論好啲議論紛紛啦。我亦都覺得呢個可能係半個點解要谷起 A 股其中嘅原因，就要話俾你知，我哋真係叫做咩啊？穩如泰山。除咗個20年第一次負新增貸款之外，仲有單新聞，我哋今日冇時間講，就係橋水全抽水啊嘛！呢單精彩咁呢單。橋水唔係全抽水，應該全名就係非常之真宗嘅基金橋水抽水。啦，呢個從來撐咗中國好耐嘅全球最大嘅對沖基金之一嘅橋水係盡沽中概股啊嘛。但我想問 Ray Dalio 咧係離開咗橋水好耐，啱先傳退。啱，所以其實簡單嚟講就係，喂，其實 Ray Dalio 本身而家都話中國的老朋友呢個 Ray Dalio 本身，你問我咧，去到呢幾年佢已經好鬼嘅啦，根本就九唔搭八呢條友，你問我都唔知做咩事嘅。OK， 即係簡直，你係真係好懷疑佢你咪喺中國嗰時候係咪即係唔小心即係留下一啲伏筆咧？點解要講得咁鬼癮？你係咪又冇雷手雪藏？冇，絕對冇，係啦。嗱，即係嗰日冇，OK，即係 Eleven 喺我隔離，佢又淚灑，我又淚灑。冇，係啦。嗱，總之當個金融市場可能有啲窄地，咁佢又問翻啲老友啦，係咪先？Mr. Dalio，OK， 喂，唔掂喎，不如唱翻兩句好啦，咁樣咁啊，終於 Mr. Dalio 咧都有離開一日。佢話唔好意思嚇，阿 Mr. 唔知邊個嚇，咁就因為我都經已係走先啦，係咁先啦。咁我對於橋水我都真係無能為力咁就真係兄弟爬山就各自努力，就係咁樣。咁我哋就下回再續啦。喂，呢個我哋真係冇可能知道發生咩事，因為而家佢橋水退咗之後，佢仲要抌晒所有中國嘅funding啦。咁我諗其實佢下一步就係做啲即係都係問嗰個問題咯。大家係咪抽緊走？咁邊個仲留翻啲嘢喺度咧？咁樣咁啊？我唔知啊。下回分解。下回啦，我覺得我哋都未講到香港嗰 part，我哋都走先啦，係咁先啦。OK， 好啦，多謝各位網友支持。你有冇廣告要買咧？今日冇乜，今日都有啊。今日講開走先啦嘢咧，其實都真係有啲好相關嘅嘢，就係呢一個嘅我哋穩定幣課程。哇！不過唔係，你係美元穩定幣課程添，我以為你出穩定幣堅尼地幣添，原來出我唔係。OK， 如果我哋可以入到呢一個 Genius Act 入邊開到隻堅尼地穩定幣用美元做 back， 我諗我就真係好勁啦，係嘛？得㗎，你唔好睇小自己啊！OK。好啊！咁啊9月13號啊，咁就記得去聽蕭生同埋阿 Thomas 嗰個嘅穩定幣大解構，講美元啦，即係其他貨幣嗰啲穩定幣我哋唔識，咁啊美元穩定幣嗰個監管政策趨勢啦、宏觀經濟投資同埋等等嘅影響。另外咧，我有個新課程咧 suppose 係應該要宣傳嘅，不過咧我唔記得咗 download 張相過嚟，唔好意思啊，黎博士。阿黎博士咧搞咗個中文班，喂，嗰個中文班係勁嘢嚟嘅。黎博士，黎小田博士，我哋特登走咗去。應該阿 Hugo Lai 啊，以前都係堅尼地嘅朋友仔嚟嘅，咁佢就中文研究嘅。佢近排咧係開咗個古文中文研究，然後係質問緊一個問題：點解我哋而家啲香港人又好、中國人又好，或者海外學生都寫啲信唔夠典雅，即係冇咗種古風。跟住佢就覺得唔得，我哋要承傳翻呢隻中文嘢出嚟，光復中華文化。係啦。跟住我同佢講，咁我係咪可以上完你個堂之後就會寫得出嗰啲咩黃台之瓜何堪再摘，陰中異道遠啊嗰啲咁樣。係啦，咁啊，但係呢個亦都真係佢嘅理想嚟嘅。佢話以前咧香港人寫中文，哪怕係港英年代啲中文文官咧，寫中文都好典雅，好有嗰種嘅味道嘅，寫得出有中文嘅功力。咁啊，所以作為阿 Hugo Lai 而家就應該唔知喺邊度做緊博士後啦。咁啊，以前喺中大係非常之出色嘅年青學者，專做呢個古文中文研究，咁就教大家赤讀，哇！真係嚇死人，
未聽過赤讀呢啲以前對書信嘅嘢。我同你讀書嘅時候用範文噶嘛，咁佢就教翻赤讀點樣可以做一個堂堂正正寫中文好典雅嘅人。開班人數唔係好多嘅啫，咁大家歡迎啊，即係參加一下啦。非常好，非常好。好 OK， 多謝各位網友。咁咧就上星期咧果然咧就喺少男中國嘅播出期間咧，我哋嘅閉頻道咧就過咗8萬訂閱。咁呢度咧都要多謝各位網友嘅支持嘅。咁我哋就繼續努力啦。咁啊，我就賣個小廣告啦。嚟緊我哋會試一樣嘢嘅，就會係2台同步直播嘅，就係即係 CC 新聞同埋呢個財富 BB 班。哦，係啦，可以加埋堅尼地喎。我哋不如合併咗佢算啦。我哋整個追光者 model。哇！黐線啊！你嗱，喂，國安佢拉馮同學 ，OK， 唔係我哋改個名啊嘛，叫咩啊嘛，叫咩最冇啦，喂，完啦，喂，就咁啦，唔好再啲人話唔好講乜廢話，OK， 好啦，下個星期再同大家見面，多謝各位網友支持 ，OK， 拜拜。喂，今日節目咁快又睇完，聽日先有最新一集，點等啊？世界末日啦！即刻加入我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會員，星期1至5每日多一條片睇，甚至更多。最低消費每月美金5蚊，3個級別，細火5蚊，中火10蚊，大火20蚊。究竟有咩分別？登入我哋嘅 Patreon 網站就會解釋俾你聽噶啦。即刻加入，收看我哋嘅 Patreon 特別內容。節目見啦，拜拜。講時事，論經濟，報道法庭新聞，小爆荒謬人士。星期1至5，香港時間1點鐘，一齊收看午間新聞評論 Live。感謝各位 club 友支持。近嚟好多網友查詢債券資訊，所以我哋財富 BB 班輯錄咗過去有關債券嘅內容，推出債券 BB 班課程。總共7小時嘅節目，包括3小時 Dr. 5嘅專訪輯錄，以及我 Kelvin 主講嘅入門課程，涵蓋範圍由基礎知識、進階策略、長短債、企業債都包括在內。想認識債券嘅朋友，歡迎馬上訂購債券 BB 班上冊、下冊、全冊，經已喺2個 Patreon 平台嘅商店發售。如有任何查詢，歡迎電郵至 wealth@ccstudio.media。今日開始理財投資。